哇！呢度真係靚到好誇張，呢度呢個位咧，一落去就係100米落去噶啦。咁嚟到 Beechnut 啦，除咗佢個動物園有得睇呢個 Tasmanian Devil 之外呢，咁其實我哋呢度夜晚呢都可以睇到其他動物嘅。而家呢度起碼見到有6隻，前面嗰隻似係 leader， 所以後邊嗰啲呢就要跟住佢尾。Hello， 大家好，繼續我哋喺 Tasmania 東部嘅旅程。咁今日咧就嚟到 Freshney National Park 入邊啦。咁喺呢個 National Park 入邊有咩搞呢？咁就係可以睇到世界好著名、好靚嘅一個叫 Wieglass Bay 啦。咁 Wieglass Bay 啦，咁其實就係一個沙灘嚟嘅。但係一個好諷刺嘅一樣嘢呢，就係你係要行山落去個沙灘嗰度玩嘅。咁所以如果你要游水嘅話，其實你係要行山落去，再行翻上山翻嚟咁樣嘅。我覺得係一個好戇居嘅嘢。咁所以呢，今日呢就或者唔落去啦。我哋呢就有呢個叫 Lookout Circuit 啦，即係喺一個上空望落去呢，就望晒成個 Wieglass Bay 咁樣噶。因為如果你落到去呢，基本上你都係即係冇一個高空嘅角度睇呢，所以其實都唔係話睇到幾多，即係都係普通一個沙灘咯，但係就唔會睇到佢成個 shape 咁樣咯。咁所以呢，依家就準備行下，就睇下呢個 Wieglass Bay 到底係點樣啦。咁去呢個 Wieglass Bay 呢個 track 啦，咁就係 around 1K 至1.5K 咁樣嘅，咁所以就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去行嘅，但係同時間喺呢個 Freshney National Park 入邊咧，係仲有好多唔同嘅行山徑嘅，同埋佢仲有好多有另外一個咧，就係直情攀咗上去，同埋有一個係直情 overnight track 咁樣嘅。咁嗰啲咧，咁就時間太長啦，因為而家時間已經係晏晝啦。我行完嘅話，如果行5個鐘嘅話，就啱啱好8點幾咧，就係日落嘅時間咧，咁所以就比較危險啦。咁所以咧，嗰啲就唔行啦。所以今次咧就簡簡單單嚟個 Wieglass Bay 咧，咁就算啦。行咗唔夠15分鐘咧，咁其實就已經見到一個山景嘅一個海景咁樣噶啦。咁其實都係非常之靚嘅，亦都好涼爽，啲風亦都好舒服。咁其實啦，我由 Hobbit 咁樣一路咁樣揸上嚟，其實沿途 Tasmania 揸車都係非常之靚嘅，都係好多啲唔同嘅山啊、山景咁樣，就同喺 WA 揸車係完全兩回事嚟嘅。WA 係完全平地，咁而家咧就行上去樓梯嗰度啦，我真係思疑到底，有幾多人真係會特登走去行山落去個 Wieglass Bay 嗰度玩？因為通常我哋既有嘅印象就係沙灘就係喺個停車場隔離，跟住就搬啲嘢落沙灘玩咁樣啦。但係問題咧，你嚟呢度嘅話咧，你要搬晒啲嘢，跟住行個零2個鐘頭，跟住先到個沙灘玩。我覺得真係冇乜人會真係特登走落過去沙灘嗰度行啦。行咗一半嘅路程啦，咁咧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叫 Coast Bay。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 exactly 頭先睇嗰個位，只不過呢度咧就係有一個 proper area 咧，咁就即係冇遮冇擋冇樹冇剩，咁就可以一眼睇晒啦。咁我覺得咧 Wieglass Bay 咧就應該係呢度咁樣後邊咧咁啊遮住咗，咁或者咧我哋就應該要咁樣，咁咧就應該係行上去啦，繼續行埋另外一半嘅路程去啦，我哋。
嗱，去到呢個分叉位咧，你就可以見到有一條路咧，直情係落去呢個 Wieglass Bay 呢個沙灘度嘅。咁跟住咧，隔離咧就有一個指示牌，就係話俾你聽，到底係有幾 challenging 啦。睇下1000級樓梯啊，一程啊，係咪啊 ？Down and then back up around 1000 stairs， 哦唔係，來回1000 stairs。所以咧，我哋今日係唔好搞呢樣嘢啦，因為1000級樓梯，我唔想行樓梯嘅今日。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就嚟呢個碌鳩5分鐘就搞掂啦。我哋唔要1個半鐘頭啦，我哋。好啦，咁我哋終於到啦 ，Wieglass Bay， 我哋到啦。哇！呢度好靚啊，完全係一個酒杯啊，個 shape 啊，完全係喺晒度啊。應該係話酒杯個底啊，應該係完全喺晒度啊。哇！呢度真係好靚，呢度超靚啊，真係超舒服。咁咧，我頭先就係用咗 around 大概半個鐘頭時間啦，咁就行咗上嚟，咁就上嚟呢個 section 咧，主要都係人樓梯咁樣慢慢上嘅。你話好難行又唔係好難行嘅人樓梯咯，中途都有好多唔同嘅休息站啊，就可以坐喺度，有張凳唞下咁樣嘅，所以慢慢行下都可以行到上嚟嘅。哇，真係好靚，但係好可惜，呢度係 National Park， 唔可以飛鐘。可惜，真係可惜。咁沿住頭先嗰個碌鳩啦，我哋頭先就喺個底嚟嘅，跟住咧就咁樣兜，就兜咗去呢嚿石後邊咧，咁就再可以行到上嚟呢度更高一個 level 啦，睇到呢個 Wieglass Bay 嘅。但係呢個位望咧就好似有少少呢啲樹咧，就有少少遮住咗。因為我頭先咧就喺嗰個側邊位咧就係望晒嘅，咁呢度就變相就好似睇得冇咁靚啦。如果就咁行上去 Wieglass Bay 就叫做睇晒成個 Freycinet National Park 咧，就好似有少少可惜咁樣啦。咁我亦都唔會咁短就拍條片嘅。咁所以今日咧就參加咗另外一個 tour 咧，就係由第二個方式去遊下成個 Freycinet National Park 咁樣嘅。咁咧我就啱啱就其實已經入咗去搞好晒啲 paperwork 啊，即係 check 咗煙所有嘢啦。咁咧我哋就行過去馬路對面嘅一個 departure point 嗰度就集合咁樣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係成批一車人咧就走入去行呢個 Freycinet National Park 咁樣啦。有呢個 GoPro mount，咁啊夠做啦。因為頭先啦，我就 check in 嗰陣啦，我就問個導遊啦，喂，有冇啲即係頭盔啊，即係有啲 GoPro mount咁樣俾可以即係 mount 咗 GoPro 咁樣啊，咁就唔使我好似上次 Calgary 咁樣咧，就揸住咁樣去影咁樣啦。個導遊就話有，佢話頭盔有，車亦都會有咁樣嘅，咁所以咧真係就應該揀呢部啦。
而家就揸咗 around 1個鐘頭度，就嚟到呢度 Friendly Beach 嗰度咧，就嚟一個 break， 咁就有少少嘢飲啦，有少少 snack， 跟住個 tour guide 又講下少少喺度吹下水咁樣，都好舒服。而家呢度。So we were at the rock, the orange rock, just around the orange rock, or Yeah, just around it. so we drove all the way here. Wow, so pretty. 而家我哋呢度咁樣去沿住落咧，咁就去近一個懸崖嗰度。依家落到嚟呢度咧，全部啲樓梯咧都係人哋自己做出嚟嘅。跟住咧去到某個位咧係直情90度直落100米嘅，咁所以咧去到嗰個位就要好小心啦。Look at this. Wow, 呢度真係令我好誇張呢度。呢個位咧，一落去就係100米落去㗎啦。This is the 100 meters, right? Yeah. This is the jumping point. Onto rock. 咁啱先咧就完咗個 tour 啦，咁就半日嘅。咁其實頭先個 tour 都有少少 overrun， 咁我哋啱啱翻到終點嗰陣時都係 around 大概12點2個字咁樣嘅。咁其實呢個 tour 咧，我覺得係有少少係 exceed my expectation 啊，因為佢有少少佢唔係點講啊，淨係帶你揸 quad bike 咁樣啦，佢係直情真係帶你遊晒成個 national park 咁樣嘅。咁所以佢其實有好多地方咧，基本上即係你唔熟路啦，或者就算你行到去嘅話咧，你都係唔會去到嗰啲咁嘅地方嘅。咁佢頭先嗰條路線啦，咁其實係一個 V shape 咁樣嘅。咁啊喺起點就呢度啦，跟住我哋揸咗一個點，就係個 Friendly Beach 嗰度，跟住就揸翻回頭路，跟住就去另外一個點咁樣嘅。咁如果佢呢條路線能夠好似一個 loop 咁樣咧，咁就會比較好啲啦。咁就唔使揸回頭路咁樣啦。咁頭先啦，我就問咗個 tour guide 啦，即係同佢傾偈就話：喂，即係如果唔係參加呢個 tour 嘅話，根本就唔會嚟到呢啲咁嘅地方，即係唔會睇到呢個 national park 嘅呢一面嘅喎。咁跟住佢就同我講就話，其實佢帶我哋行嗰啲路咧，其實都係可以平時 general public 都係可以 access 個 area 嘅。跟住我就即係搞笑問佢啦，咁你要行幾耐先到嗰個地方啦？咁佢就話由個起點行去嗰個 Friendly Beach 嗰度咧，其實要行4個鐘頭。咁但係我哋頭先揸都係揸咗大概半個鐘頭9個字咁樣。咁同埋頭先 join tour 嗰部分啦，咁第一個 section 啦，即係啱啱開始就係比較 bumpy 少少嘅，同埋都幾多水氹下。咁未必就係因為我前一日啦，就已經係呢度係落大雨嚟，即
係落咗 around 個零鐘頭咁樣，咁所以咧就可能有多少水氹，但係好就好在咧，我哋個 quad bike 喺條路上邊揸嗰陣時咧就唔算話好多塵，咁所以能見度嚟講都算係幾好嘅。之後睇完個 beach， 跟住就第二 part 之後咧就開始冇咁蹬啦，就開始有多少少平路，咁就個 experience 就會比較好啲咁樣啦。即係我覺得將呢個 tour 係睇到呢個 Fresnel National Park 係另外唔同嘅一啲面貌咁樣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會嚟 Tasmania 嘅話咧，咁呢個 tour 我覺得係推薦嘅。咁好啦，咁我哋旅程繼續進發，我哋咁喺 Launceston 咧呢度就有條河就叫 Tamar River 嘅，咁其實就同 Perth 嘅 Swan River 其實係好相似，條河嘅兩邊咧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咧，都係沿住條河去起咁樣嘅，同埋咧你一路往上游方向咧，其實沿住條河咧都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啊，可以睇下河景啊、山景啊，睇下唔同各方面 Launceston 嘅面貌咁樣嘅。